俾啲零佢。係都慢慢嚟啦，大佬幾廿歲。我大過你喎。係咩？我哋以為差唔多啫喎。俾啲零佢嗰啲人自己好撚好抽啊！好俾你，好俾你。第一關啊！我打晒佢啊！真係好撚難做頭菜嘅。太好笑啦！係啊，你想出埋公路，我隻手係呢度白之後呢條嘅，你時睇白之後，所以咁做拉㗎。係，如果你睇到今日時間呢啊，係咧，係啊，加你啦，快啲同我翻唔使俾我啦，唔使俾我啦。所以其實頭先我係咁我比賽做晒啦，我唔知啊，我哋即係因為我星期日飛嘛，喂，小心拉人，小心拉人。你唔打低我咯，頭先，係咪啊？有得啦，我手冇啊，頭先，我手係冇咗啊。